咁做完之後咧，試下改下啲數啦。譬如啊，第4個學生阿蘇，佢數學科唔係80分嘅，我改20。咁你見到個總分同埋平均分自己識轉咗啦。但係，咦，佢都係大過或者等於50分喎，所以都當佢合格嘅。但係唔係啦，我再改埋 B4 中文科低啲，譬如得55嘅啫。咁佢自己全部答案都識轉，咁一轉到去，原來呢個學生原來唔合格嘅喎，就係咁樣啦。嗱，冇問題嘅話咧，函數呢一部分咧就講到差唔多啦。我哋先嚟睇睇呢個表究竟用咗啲咩函數咧咁樣。好，咁大家可以而家睇翻咧，究竟喺呢個表裏邊每一格究竟用咗邊個函數，用喺邊度可以檢查下啦。好，冇問題嘅話，我哋重溫下今日學過邊幾個函數啦。第一個喺 total 嗰度就係用咗 sum 呢個函數啦，就係話加總全部嘢加埋晒一齊。average 平均分 count 呢個函數就代表究竟嗰個範圍係有幾多格輸入咗資料嘅咧。max 就係話嗰個範圍最大嗰個數值係邊個咧 ？minute 嗰個範圍最細嗰個數值係邊個咧 ？count if 我要計數啦。如果範圍符合邊個條件嘅格仔，誒點樣抽佢出嚟睇咧？咁樣最後就學咗 if， 如果佢符合一個條件嘅話，啱嘅話就會出現啲乜嘢，唔啱就出現啲咩咧？咁樣好，冇問題嘅話咧，函數呢部分就講完啦。講完函數之後咧，我就學埋其他功能啦。咁就輪到呢個叫圖表嘅功能啦。其實 Excel 整呢個圖表呢個報告咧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我哋一齊嚟試一試。首先我哋 highlight 咗 A1 到呢個 E7 呢個範圍啦。咁即係話我要做個咩嘅圖表啊？要做名啦、中英數3個分數同埋 total 呢個分數嘅。咁我哋 highlight 咗所需嘅資料之後咧，我哋只係需要喺上邊揀插入，跟住咧就輪到圖表呢度啦。嗱，你想整直條圖啊、折線圖、圓形圖、橫條圖諸如此類，喺度揀得啦。譬如今次簡單啲，揀直條圖啦。咁其實就下邊好多款揀嘅，你中意揀咩款都得嘅。咁啊簡單啲，我哋揀呢個平面直條圖啦。揀完之後，咁其實個圖表就會即刻出現咗啦，咁就做好咗啦，非常之方便嘅。咁不過，如果你想修改裏邊嘅內容嘅話咧，其實都有辦法嘅。咁點修改咧？咁樣，其實個圖表整好咗之後，我哋揀一揀個圖表，令到佢有呢個灰色嘅框框出現之後，上邊就會彈咗幾個工具出嚟啦。咁喺圖表工具嗰度有設計、版面、配置同埋格式。呢3樣嘢俾我哋設定嘅，咁我哋先睇睇個設計先啦。嗱，設計嗰度咧，第一樣嘢要識嘅咧就係圖表版面配置啦。即係話，咦，你個表個排版係點樣㗎？我哋揀一揀呢個箭嘴嚟睇下。其實就有好多款嘅，你中意邊款就邊款。咁我哋譬如要呢款，咁揀一揀佢。咁樣咧，佢就幫你排翻好嗰個位㗎啦。咁排完位之後，咦多啲圖表標題啊，即係話你可以打翻啲 heading 上去啦。咁我哋而家就打啦。譬如呢個叫做考試成績報告，咁啊可以喺度打咯。坐標標題，咁呢個係咧分數。下邊就係學生姓名，咁樣咧就改好㗎啦。咁呢個顏色其實你都可以轉嘅，咁喺邊度轉咧？圖表樣式呢度咧就可以轉翻㗎。咁揀一揀個箭嘴，有咁多款喎，你想揀邊款就邊款啦。譬如我中意立體啲嘅，咁我揀一揀呢個樣式。咁成個款咧就會幫你轉咗噶啦。嗱，我哋設計好個表之後咧，就睇翻版面配置嗰一版啦。我哋揀一揀圖表工具裏邊嘅版面配置啊。揀完之後咧，我哋就睇一睇標籤呢樣嘢啦。譬如而家見到個表裏邊嗰啲派圖，咦冇數值嘅，好難睇到佢幾多分喎，打幾多分喎，咁點算咧？其實你可以喺度 set 嘅。咁第一個
如果我想喺個棒形圖嗰度出現翻嗰啲資料嘅話咧，有個叫資料標籤嘅，我哋揀佢。咁我哋揀，咦，原來嗰個資料可以擺喺好多唔同嘅地方嘅喎。咁我哋試下揀個叫做終點外側嘅，咁咪出現翻全部嘅數值咯。邊條巴係代表幾多分？全部而家都睇到啦。圖例就話，咦，右手邊中英數 total 呢幾個圖例可以安排喺邊個位呢？咁樣其實而家就安排咗喺右手邊啦。咁譬如我要喺下方嘅，咁點呢？揀在下方顯示圖例，咁個圖例就會喺下方出現啦。跟住呢，就輪到啲線啦。譬如啲線，咦，而家好似疏滯喎，我想密啲呢，其實可以喺坐標軸嗰度揀翻格線嘅。咁有主水平格線同主垂直格線啦。其實水平即係打橫咯。咁打橫你有邊款啊？主要格線、次要格線，或者主要與次要格線。咁我揀呢個呢，佢就密啲噶啦，係嘛？見到而家有啲暗啲嘅格線出現咗啦。嗱，改完啲嘢之後呢，最後就係改一改，咦，嗰啲字嘅大細啊，或者嗰條巴嘅顏色啊咁樣嘅。咁啊，講一啲字先啦。嗱，如果我想改變啲字嘅大細，譬如而家大一就想細啲喎，咁樣我哋點做呢？其實你只要揀嗰啲字，跟住揀翻常用。咁啊，呢個位呢，就係教呢個文字大小噶嘛，係咪啊？咁我哋揀，譬如而家10大一就我哋揀8，咁佢咪細咗咯。咁其他一樣嘅啫，譬如呢度啲學生名大一就係揀佢，跟住揀翻常用嗰個嘅文字大小，咁揀翻細啲，咁咪又細咗咯。揀啲字之後呢，我哋就搞條巴啦。條巴譬如呢條紫色好核突喎，我唔想要，想轉一轉佢，咁我哋只要揀佢。跟住呢，喺圖表工具嘅格式嗰度揀圖案填滿，咁唔要紫色，要咩色啊？要綠色，揀佢就全部變晒綠色。咁藍色我又唔係好中意喎，我想轉黃色，又係揀藍色嗰條巴，即係揀圖案填滿，跟住揀黃色，咁就轉好咗噶啦。跟住去最後啦，咦，棒形圖其實唔係我想要嘅嘢喎，我想轉圓形圖，咁點算呢？其實可以即刻改嘅。我哋首先揀翻成個圖表，跟住揀圖表工具嗰個設計，再揀變更圖表類型。咁其實可以喺度轉翻嘅。譬如我而家要呢個圓形圖，咁要邊款啊？咁樣自己可以睇睇啦。咁我譬如要咁嘅樣，揀佢，確定，咁咪即刻同你轉翻晒咯。就係咁樣啦。咁當然你要轉其他款其實都可以嘅，咁都係揀翻變更圖表類型，跟住譬如今次揀橫條圖，跟住今次我揀呢款啦，跟住確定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嗱，冇問題嘅話呢，Excel 初階嘅課程呢，我就學完噶啦。